夜色已漸暗啊，明唔明啊？好暗噶啦，依家天都黑啦。Hello， 小攝同學，如果你想聽風的季節嘅話呢，就呢邊呢要有暖陽麥超嘅，係啦。咁你點唔點啊？唔點我落播啦。係啊。夜呢個係等啊嘛，陳百強，我知㗎。你聽唔聽嘅？你聽就俾啲聲氣我 ，O 唔 OK？唔聽嘅話呢，我落播就走先啦，咁先啦，下次再玩啦㗎啦。O 唔 OK 啊？係啊，我真係要走㗎啦，7點半啦，我要食飯啦，我要吃飯啦。係啊，即係佢點咗佢又唔出聲咁樣。係啊，我喺珠海啊，但其實我都想唱《風的季節》喺前山河。不如咁啦，有冇朋友仔想聽啊？想聽嘅話，我送多隻啦。今日心情靚，送多隻歌俾大家聽。但係你哋要應承我唱嘅時候，你哋要送啲嘢俾我嘅喎，好唔好啊？唱多一隻啦，咁就一隻啦，送多一隻啦。咁如果大家啱聽都可以課金俾我噶嘛，係咪先？唱多一隻啦，我真係要落播啦，肚餓啦，要食飯又食。我聽朝一早仲要落香港，好攰啊！今日風的，稍等啊！真係好嘈啊啲線。小學同學是暖陽墨鏡，不是這個墨鏡，唔係嗰個墨椒，不夠嘅。晚上食燒烤 ，OK 啦，最後一首歌啦。天都暗啦，風的季節，唔係要落雨嘅，係啲線好嘈啊！涼風輕輕吹到，忽然進了我耳襟，夏天偷去聽不見聲音。日子匆匆走過，背離我又不甘心，記掛那一片。隨風吹到你逃進了我的心，在一息間改變我一生。付出多少熱誠也沒法去計得真，卻也不需再邊對。鼓掌啊！咁多位朋友，吹呀吹，讓這風吹抹乾眼眸淚，讓晶的眼淚。吹呀吹，讓這風吹，愛傷通通帶走，管風裏是誰？嗱，大家仲要幫我留言話我冇聲卡啊！同風沙初想起到時季節變更，夢中醒卻歲月如飛奔。是否早定下來？你話我也會決心，慨嘆怎會走下終要分。中意嘅朋友仔課下金送下禮好唔好咧？狂風吹得起勁朗，日也要被閉印。泛起一片迷夢塵埃滾，掠走心裏一切你們帶去那歡欣，帶去我的愛只是都留痕。吹呀吹，願這風吹抹乾眼眸淚，亮晶的眼淚。吹呀吹，讓這風吹，愛傷通通帶走，管風裏是誰？多謝威老師，多謝小雪同學。嗱，記得同大家講咧，我係無美顏無淚嘅無聲卡嘅林妍 Annie 啊，中意嘅朋友仔可以送下禮物啊，點下剪管啊，點下心願單都得㗎，真係最後一隻歌啦，天都黑晒啦。
吹呀吹，讓這風吹抹乾眼眸淚，亮晶的眼淚。吹呀吹，讓這風吹，哀傷通通帶走風裏。